喂，咁多位早晨啊，因為個天係行緊嚟話開始落雨添，可以行頭兩步先。我而家去緊 post office，咁咧就喺嗰邊依然都好易揾。咁，我要開遮，好啦，到咗先再算啦。好冷啊，今日又。好，呢個係 post office 啊。咁佢做好多其他文具啊，啲嘢麻麻仲朱古力添。咁頭先嗰度我已經寄咗我嘅 postcard 啦。咁呢張係一個2毫半。終於好似拍得多啦，咁冇應我啦，咁今日去可能洗咗衫啦，我睇下洗啲咩衫，全部都黑色咁滯。咁跟住咧，今日去寄咗 postcard 啦，我終於寄咗啦，咁都幾貴嘅其實不啲，咁但係寄咗20張出去，除翻開 OK 啦，希望你哋全部人都收到，希望20張都真係寄到出去香港啦。希望真係翻到你哋手上面啦，咁寄咗俾邊個咧？其實我唔係好記得嘅啦，有堆人名啦，咁遲啲要嘅我 Facebook list 翻出嚟聽翻你哋啊，你話俾我聽你哋收唔收到？咁然後咧就頭先食咗火鍋啦，終於，因為今日其實都幾凍，今日落個雨，頭先我都有把遮晾喺度嘅，咁落個雨，所以好凍啊！今日都12、13度咁上下嘅啫，我都係拎住件仿被落去度，咁跟住翻落嚟佢就打邊爐啦，咁落所有咧我哋就打邊爐啦，咁食咗個麻辣火鍋啦，唉，其實愛人唔係好食辣㗎，呢排日日係咁食辣諗翻嚟之後都幾厲害，都幾好笑咁樣。咁然後聽日開始會傾 assignment，聽朝9點半堂會好辛苦，但係晏晝時間到會開始傾 assignment 啦，因為其實份 assignment 都幾趕，同埋都幾難，同埋都幾大添。咁好彩嘅係其實好似成班 group 尾都係做嘢嘅，至少佢哋會開始約話幾時做咁。大鬼仔嘛，佢哋 Christmas 係會放假嘅，同埋但係約咗唔使翻學嘅日子咧，都係會翻去嘅。咁傾嘢咯，都係。咁希望全部嘢都順利啦。希望佢哋啲英文我聽得明，希望我啲英文佢哋都聽得明啦。希望我啲廣東話你哋都聽得明啦。咁好啦，我去做 assignment 嘅嘢啦。拜拜。